家好，我是 Icy 黃宇曼，我自己有一間西餐廳叫做 Rice Kitchen， 而我自己在家作為一個媽媽，我覺得自己煮嘢食最好的好處就是可以中式、西式、日式一起放在台面上。事不宜遲，跟大家一起進入我們的三餸一湯。蛋是非常有營養的食物來的，我每早都會吃一粒白霎蛋，但是對於家裡的小朋友來說，他們就會覺得哎呀太過乾了，所以你要想些辦法令那個蛋好吃，那很容易就是很漂亮的茶碗蒸啦。今天教大家做一個日式的茶碗蒸，主角就是蛋。通常蒸蛋的份量大家記得永遠都是一份蛋加一份半的水，所以首先呢我哋就打兩粒蛋先，咁就發起佢啦。咁呢個亦都可以係親子嘅活動嚟嘅。咁見到咧就係大概係100毫升嘅，咁100嘅話咧，即係要150嘅水啦。咁同埋有時候咧，我哋蒸蛋會覺得點解會個面會起泡泡啊，唔夠滑咧？個重點嘅秘訣就係你要用呢一個篩咧隔住。倒啲蛋漿落去，隔走啲雜質。咁跟住咧就蒸咗個蛋先嘅，大概呢一個份量咧就蒸10分鐘左右啦。咁喺蒸蛋嘅同時咧，我哋會準備另外一個高湯啦。咁嗰個餡料咧就會擺喺個蒸蛋上邊嘅。咁呢個一個日式茶碗蒸啊嘛，咁所以要做一個咧。日本人好經常咧要自己去熬嘅一個高湯。咁首先咧係要用昆布嘅，咁昆布咧洗咗之後咧，我哋就擺落去個水度咧煮2分鐘。咁同時咧，因為呢一個咧係一個用咗冇溶啦同埋羊肚菌嘅一個醬料嘅，一陣會整，咁所以咧我要用熱水咧浸住啲菌先。这个高汤日本人就叫 dashi 嘅，有时候会用这个高汤去煮面，因为今次做这个汤底是用来在蒸蛋上面做一层的一个平时我们会吃到的一个菌的一个小小的结结地的一个质地在蒸蛋上面，所以需要的份量不需要很多，昆布2分鐘到就可以拿起的了。跟着就要加点木鱼丝进去煮大概10分鐘，咁木鱼丝加咗落去之后咧，其实好快咧个汤就会出味噶啦。个高汤咧，你都 feel 到佢变咗颜色啊，都味道差唔多嘅时候咧，我哋就隔走晒啲木鱼丝，净系要啲汤。咁头先咧隔咗一个高汤出嚟之后咧，我会加啲木蓉啦。加埋羊肚菌，最紧要就要加埋一个薄口的酱油啦。咁呢一只嘅薄口酱油咧，就系适合煮啲咩时候用咧？就系你唔系太需要上色。平时唔知道大家食蒸蛋的时候有冇发现咧，茶碗蒸上面有一层咧，好似类似啫喱状咧。結結地嗰一陣咧，就係而家我哋要做嘅嘢啦。咁啊，要加埋呢個角粉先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嘅。咁個角粉咧係要用凍水去開咗佢嘅。咁記得咧，雖然我用咁多嘅份量啦，但係我哋唔係一次過加曬入去嘅，要少少少少咁試到你覺得啊呢一個啫喱嘅質地係適合我。咁你見到佢滾起啦，我哋就少少少少咁加啲角粉入去，去等啲湯凝結。變成啫喱，好啦，咁啊差唔多，你 feel 到佢都已經係結結地嘅質地咧，就可以適爐備用。咁做完呢個醬汁嘅時候咧，蛋就啱啱蒸好啦，咁適爐，哇，好滑啊！你 feel 到好 Q 彈嘅感覺。咁跟住咧，頭先煮咗個醬咧，就係擺喺面嘅。咁你務求咧呢一個啫喱醬汁咧覆蓋曬成個蛋面啦。一個日式嘅野菌茶碗蒸咧就成功咗啦。蝦咧都係我啦，同屋企小朋友好中意食嘅一個食材嚟噶。咁今日咧就揾咗呢一個苦蝦啦嚟做一個日式醬汁蝦球。
首先我哋要熬一个原汁原味嘅蝦嘅醬汁。首先就要拆咗啲蝦先，留翻啲殼啦，同埋嗰個蝦頭，轉頭熬一個湯。咁而家咧就撩咗啲蝦腸出嚟先。咁中間片開咧，就已經可以好快咁攞到條蝦腸出嚟啦。盡量唔好嘥到只蝦嘅任何一個部分啦。所以咧，嗰個醬汁咧就要用一個蝦殼同埋蝦頭去熬出嚟嘅。咁首先我哋要爆香個鑊先，咁用油啦。如果你想香口啲咧，用牛油去爆都得嘅。咁跟住咧，將頭先咧剝咗出嚟嘅蝦頭啊、蝦殼啊擺曬落去爆。咁我大概係八隻蝦到啦，咁我就加咗200毫升水左右嘅。好啦，咁熬到个蝦湯咧，你 feel 到其實都好濃郁嘅時候咧，就可以攞出嚟啦。咁啊，隔走啲蝦殼啦。做呢個醬料咧，就要落唔同嘅配料啦。咁包括咧係有茄醬啦、日式咖喱粉、黑糖、岩鹽，同埋最後係豉油嘅。咁就將佢撈勻佢，撈到勻之後咧就備用啦。因為一陣咧要炒咗只蝦，跟住就再需要呢個醬汁。好啦，咁我哋而家咧要爆香啲蝦咧，當然又係落油先啦，會落蒜頭啦、紅葱頭啦，同埋姜嘅。開始爆香咗之後咧，就可以落蝦。因為你咁樣煎一煎咧，啲蝦嘅鮮味已經出曬嚟，聞到好香。啲蝦咧兩面開始煎到有少少金黃色嘅時候咧，就係醬汁出場嘅時候啦。記得咧頭先咧，我哋係做咗呢個醬汁咧，係唔可以一次過倒落去嘅，係慢慢慢慢餵落去嘅，等佢慢慢咧索曬入啲蝦入邊，同埋令個汁咧可以慢慢有機會去收到咧結身啲。慢慢慢慢咁淋啲醬汁上去啦 ，feel 到啲汁咧都開始結身啦，同埋你 feel 到啲醬汁好似都索曬每一隻蝦入面，好均勻，亦都好夠味嘅時候咧，就係熄爐嘅時候啦。野味爽口嘅日式醬汁蝦球就完成啦！因為我自己是不吃牛肉的，所以就會想方設法去做一些好味的豬肉去滿足自己。今天就教大家做一個牛蒡炒黑毛豬。牛蒡買回來就是這樣一條條，有一點污糟的，怎樣洗法呢？可以用匙羹去刮走它的皮，一刮就可以了，很容易。牛蒡咧係纖維好高嘅一種食材啦，咁對心血管咧亦都好好嘅，咁所以有時候食療啊嘛，咁盡量喺生活中加一啲健康嘅食材，幫助大家嘅就係呢一個工具。咁一睇準喺個邊度刮落去咧，咁佢直接刮落去咧就可以切到一條條絲啦，每次大概可以切到四條、四五條到啦。跟住咧，因為防止咧氧化，我哋咧未用之前咧，就將佢擺喺個水度先。咁跟住咧，主角就係呢個黑毛豬肉啦。咁有時候我多數買豬扒食，我都係會買黑毛豬嘅。今次咧，我哋就會嚟一個薄切啦，因為平時咧你煎嘅時候咧就為咗鎖住個肉汁，多數會成塊煎啦。但係因為今次咧想快炒啊，咁所以就寧願咧薄切，等佢咧快炒嘅時候冇咁多水分。肥膏咧你唔想要咧，切走佢都得嘅。好啦，搞掂。咁而家咧就要炒個豬肉啦。咁今次咧炒呢一個薄切黑毛豬咧，係會有一啲嘅材料啦，大家可以撈定佢先嘅，包括有豉油啦、味淋啦，同埋有啲黑糖嘅。而家爆香個鑊先，一樣係紅葱頭啦，跟住係蒜頭，
差不多了，我們就可以落埋個薄切黑毛豬肉。炒個豬肉的過程中呢，我們是準備了鹽鹽，就可以逐啲逐啲咁樣落去調味了。可以落牛蒡了。剛才呢用了一個豉油、味淋和黑糖撈埋了一起的醬汁呢，你炒到差不多的時候呢就可以加埋下去了。等醬汁呢慢慢索入去牛蒡和豬肉入面。好啦，看到其實現在豬肉都金黃色啦，而牛蒡也都淋身了。有時候我覺得食物的材料很重要啦，即其實你就這樣炒的時候調味料不是很多，醬汁也不是很濃，但是你買到一隻很美味的豬肉已經是最重要啦。簡單又健康的家常菜，牛蒡炒黑毛豬肉。今天教大家的湯就是牛肝菌蘑菇濃湯，因為我自己實在太喜歡喝蘑菇湯了，所以我自己餐廳都有的。首先有這個牛肝菌要處理了先的，就是用熱水浸15分鐘，就放在一邊先。因為多數做蘑菇湯可能你都會用譬如這一類的啡菇啊，今次這個就會大一點的，你在家裡可以揀一些小一些的菇，跟著就切薄片。蘑菇買了回家其實就不要洗它的，盡量都你覺得個面污糟的話，就可能用一些廚房紙抹一抹個面，還有蘑菇丁太污糟你可以切走它的。爆香個鍋啦，落牛油，咁跟住咧就係落呢個紅葱頭，之後咧就落埋蘑菇啦，跟住咧就要開始落雞湯啦。平時普通買到嗰啲盒裝罐裝雞湯就得噶啦。覺得佢滾起之後咧，我哋就熄火先，咁啊開始咧可以攪爛佢啦。搅烂啲蘑菇啦，慢慢见到啲蘑菇咧都碎晒啦，同埋个质地咧系越嚟越浓身嘅。咁你感觉上觉得哦，差唔多啦，够结啦，蘑菇粒亦都够碎嘅时候咧，就可以停啦。仲有另一个主角咧，就系牛肝菌啦，可以用嚟吊下味嘅。咁啊，牛肝菌咧亦都系好健康嘅一只菌类啦。可以增加你的抵抗力，因為它都是有很豐富的氨基酸。我們可以放下去煮一陣好了，因為除了吊味之外，牛肝菌的主要作用在這個濃湯裡面就是用來裝飾的，滾起就可以熄火了。整個過程我們都沒有落鹽，沒有落任何調味的，最後在面我們會加一些松露油，還有呢會打一個 cream， 咁我哋攞少少 cream 啦。咁而家咧就想做少少好似飲咖啡咧飲 cappuccino 咁樣嘅感覺。咁有少少 cream 啦，打咗喺個面度，咁啊做一個點綴。呢個咧就係真材實料嘅牛肝菌蘑菇濃湯，飲杯。Thank you.